舊年劉曉波攞諾貝爾獎，佢又去挪威，跟住就何俊仁又喺度，梁國雄又喺度，陶君行又喺度，咁啊4個人混會咯，跟住翻嚟咪喐我哋咯。我係講明絕對唔可以攞黎智英嘅錢，有冇人去攞黎智英嘅錢咧？我唔知，係咪？我就講明唔可以攞黎智英嘅錢。撐咗板，撐咗板，撐咗板。轉咗啦，所以我只係講一句，喂，自由而負責。網上嗰個言論係唔完全不受控制嘅，但係你就要為你講乜嘢，你要有承擔一個責任啊嘛，自己要就咁簡單啫嘛。你躲喺個陰暗嘅角落，利用個網絡嘅自由，係咪？點去散播謠言、抹黑、誹謗人哋、屈人哋，係咪？你點解咁樣做嘅咧？係咪先？轉咗啦！你啲冚家產，而家人哋再抄啲舊嘢嚟講，你明知都係落空咗，你仲喺度附和。仲有嗰兩個阿哥，梁國雄、陶君行加個黎智英一齊食飯，咁跟住落嚟，而家喂邊個係大水喉？咪即係超然若揭啊，大佬！屌你冚家產啊！呢啲乜撚嘢人嚟㗎？我話俾你，九東你唔撚使選，我一定同你選，揾人同你選。我話俾你聽。你玩啊嘛，包括你新東、你長毛，我一定揾人同你選。你話冚家產嚟㗎，你長毛乜撚嘢人嚟㗎？啱唔啱啊？你長毛係乜撚嘢人嚟㗎？我話俾你聽，冇撚義氣，顧住自己繼續做你嘅英雄，你快啲死啦！係咁多嘢。轉咗啦！仗義每多屠狗輩，我做人我唔可以咁樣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乜撚嘢人嚟㗎？你梁國雄公道説話唔講，日日識去示威就得㗎，有撚用咩？你都爭取公義，欺世盜名揾笨柒，長毛正仆街嚟嘅呢！我再講一次。譬如你我最反對人哋將啲即係有啲人去追殺人哋網上欺凌啊呢啲，我真係最反對㗎嘛！你可以谷人去跳樓自殺，咁邊個負責咧？我自己做過咩我好清楚。但係呢個賤格咁樣做法咧，咁啊你只會到最後令到個網絡自由冇咗嘅，係嘛？照計都冇乜所謂。你話冚家產嚟㗎？你長毛乜撚嘢人嚟㗎？啱唔啱啊？你長毛係乜撚嘢人嚟㗎？你點樣去捍衛公義嘅遊行啊？翻屋企瞓覺啦！示乜撚嘢威啊？仲去？包括你長毛正仆街嚟嘅呢個，我再講一次。好，咁啊出邊行雷啊！你一路講完出邊一路係咁行緊雷一粒。嗰個網上平台嘅開放，呢啲言論嘅開放係俾大家去暢所欲言㗎嘛，唔係叫你搞人㗎嘛。所以你啲人係冇良心，講，你真係大撚晒咩？你估你自己真係？政治一日都延長，今日嘅教主，明日嘅魔鬼。我哋最緊要嘅係做一個不受人劃的人。逢星期一晚9點至10點，新搞乜撚？總之就煩啦，唉。